佢呢度啫開始對神，即係約伯對神嘅嗰種好似一個嘅感受。第3章呢番説話，你係嗰3個朋友，你會點樣回應我呢？咁佢哋嘅反應係點樣呢？嗱，咁我哋就睇下咯喎。未睇之前咧，我想同大家我俾個表你嘅，就係佢哋嗰3次嘅辯論啊，次序嚇。咁啊，第一次就係以利法咁啊講咗一次啦，咁長嘅兩章。咁啊約伯回應翻2章。咁第二次就係比勒達，好難記啲名嘅，記唔得唔緊要。咁樣咧就講咗1章啫。咁然後就約伯咧就回應咗2章。約伯好多嘴嘅。咁然後咧所法第3個朋友就係又發言就講1章，然後約伯咧就講3章喎，好強啊，好強勁啊！約伯好多嘢，痛苦人會講多啲嘢㗎。好啦，然之後咧就係第2輪啦，以利法就第2次發言就講1章，咁啊約伯又係2章回喎。咁啊比勒達第2次發言就係講1章，咁啊約伯就又回1章。咁啊所法就講2章，講1章第2次，咁啊約伯又回1章。好啦，然之後咧第3輪啦，以利法再發言1章，約伯咧就回去2章。然後咧比勒達就再發第3次發言1章，約伯就回去2章。OK， 咁然後跟住咧所法就冇發言嘅。嗱，呢個我哋傳統嘅睇法，我嘅睇法咯。但係有啲聖經學者咧，佢話唔係嘅，即係編錯咗，有啲因為咧。即係冇理由，即係3輪都應該3個發言噶嘛，冇理由突然間冇咗。咁嗱，我就覺得咧，你可以接受呢一個。咁所以咧，就話俾大家聽，第3次嘅發言咧就所法冇咗嘅。咁啊，約伯咧就去到27章，我就覺得28章係新嘅發言啊。好，咁啊睇下第一次啦，第一回合。頭先阿 Alice 都講得好好啦嚇。如果你都會同情佢啊，嗱，但係留意喎，嗱呢3個人聽咗約伯頭先嗰番説話。佢哋竟然每一個人第一個嘅發言咧，都係鬧佢，好慘我覺得係約伯。所以咧喺約伯記咧提醒我哋咧，其實約伯記咧提我哋點樣去面對自己嘅苦難。約伯記都提我哋咧去點樣去幫其他好朋友面對苦難。所以我自己多多少少覺得咧，約伯記提我哋咧唔好學呢3個朋友。其實唔係要我哋學呢3個朋友，呢3個朋友好值得學咧，就係佢有朋友有苦難嘅時候陪佢咯嚇。但係佢哋嘅發言咧係相當之值得我哋去打一個問號嘅。好啦，咁佢點樣責備佢咧？首先以利法咧就冇咁直接責備佢嘅啦，你聽出佢言外之音係責備佢嘅嚇。你話以利法話人想同你説話，你就厭煩嗎？聽完之後喎，即係你而家點啫？我哋而家喺度同你傾偈，你又唔即係我覺得啦，我哋想同你傾，你就唔同我哋傾，你一講嘢就咁樣 bling bling 咁樣就晒嗰度話我死鬼咗佢好啦咩？即係我都覺得有時嗱，我哋如果做約伯朋友都係會有咁嘅問題嘅，就係我咁辛苦先至嚟到你嘅面前，你咁慘嚇，我陪咗你3日3夜嚇，你都唔領受我呢一個情，你一出聲就喺度鬧你自己死鬼咗就好啦。咁即係我嚟咪嘥晒咯。嗱，你睇唔睇到呢個味道啊？我就睇到呢個味道。咁其實呢一種咁嘅即係幫人咧，其實佢唔係認真幫，佢覺得佢自己幫人好偉大。嗰時我哋做基督徒都係，即係千祈哇！我好偉大喎，我做啲乜嘢喎，所以你哋要點樣喎？其實係咪真係要咁？如果你真係一個好想為別人即係祝福人嘅人，你應唔應該咁咧？嗱，呢個係我覺得會唔會對我哋都好大嘅提醒？你呢個咧就唔係你喺苦難裏邊啦，有人喺苦難裏邊。好啦，第二個以利法淨鬧佢啦。sorry， 比勒達淨鬧佢啦。這些話你要説到幾時咧？喂，好收口啦嚇！你口中嘅言語啊，像狂風，要到幾時咧？哇，亂嚟嘅鬧佢。好啦，然後所法又繼續鬧佢啦，即係佢發言嘅時候，這許多嘅話怎可以唔回答？咁就話佢咯喎，多嘴多舌嘅人點能夠算為義咧？你胡言亂語，可使人唔作聲嗎？即係人可以唔駁你嗎？你嘲笑嘅時候，直情講責備啦，冇人責備你咩？即係呢個咧就係佢哋3個回應即係約伯嘅第一句話。好啦，咁然後跟住咧，我就好簡單咁，好快咁咧，就累積咗佢哋第一輪
嗰個嘅睇法嚇。咁佢點樣嗱？首先以利法點樣回應約伯咧？就係好嗱，呢個係好貫穿佢哋嘅回應。第一就係神咧係必懲罰惡人嘅。呢個大家同唔同意？做基督徒同意啊！我睇下神必懲罰惡人嘅嚇。咁所以咧佢話咧據我所見啦，中間度啦嚇，耕耘罪孽嘅收割罪孽啦嚇，種呢個嘅毒害嘅就收毒害啦嚇。咁呢個係啱嘅嚇。神嘅氣，因為神嘅氣息而滅亡，因為神嘅憤怒咧而消滅，因為神咧會審判惡嘅。好，呢個第一。但係問題就係有一個問題位啦，神點樣睇約伯咧？嗱，如果呢句説話咧係覺得即係約伯而家受苦係因為佢可能係惡人，我哋要 bear in mind 喎。其實約伯記開始嘅時候，神係點樣睇約伯？完全正直啊，敬畏神，遠離罪惡。咁就得。你知道嗱，呢兩句説話都係喺聖經嘅喎。呢兩句説話都喺同一卷書裏邊嘅，都係約伯記喎，所以就留意下。佢呢個如果要 apply 落去約伯，係唔係啱啦？呢句説話本身冇錯嘅，呢句説話本身冇錯，但係你話要 apply 落一個人嘅上邊，你要好小心。好啦，第二咧呢個咧，我覺得咧，響嗰三朋友經常有呢一種咁嘅一個咁嘅講法，我覺得大家應該好小心呢個睇法啊，就係人咧係極之微不足道。係冇價值嘅。好啦，不如大家讀一讀啊，就係約伯記嘅4章16到20節，阿清讀。係啦，約伯記4章16到20節，係嘛？即B 好，1、2、3。他們站住説：人能在神面前算為公義嗎？人能在他創造主面前算為潔淨嗎？他的僕役他也不信任，他的天使他也指責過錯。何況那些住在土堡裏，根基在土土中，比杜松還容易的人呢？在早晚之間，他們就被毀滅，永遠好啦，我苗傑，你覺得呢句説話好容易解釋，你解釋下俾我聽。你已經講咗話，係咯，好簡單啫嘛，你解釋下。即係無人能夠喺神嘅面前稱為義。呢度啊，呢句係啦，仲話咧？跟住即係其實即係人係即係塵土，即係其實都冇咩用嘅。係啦，係嘛？即係佢話人係冇乜用嘅，咁佢就做一個對比啦。佢就話對比天使，係嘛？即係神啊！連佢嘅僕役呢個字可以話天使嘅，神係連佢嘅天使咧都信唔過啊，都會咧責備啲天使。咁你當然第一，如果你會按照翻嗰個正統，你諗呢個天使一定係撒旦啦咁樣啊。如果唔係咧，你當神係呢一種嘅神咧，唔係撒旦都好啦，就咁樣啦。你覺得呢個神都唔係一個好 boss 嚟嘅，即係嗱，其實你有少少覺得呢一個咁樣嘅即係我覺得呢個以利法咧都係大石砸死蟹。即係如果個神係一個咁嘅神啊，即係如果嗰個天使唔係撒旦係幫呢個 boss 打工嘅天使嘅話咧，呢個神都即係都係好惡鬼死嘅。好啦，然之後做咗個對比喎。如果呢個 boss 咁樣對啲天使啊，天使係高級過你人㗎啦。咁啊，你哋人啊算乜嘢咧？睇唔到個比較啊？你人咪仲差咯。所以啊，你哋人啊都不過係蟲一樣啫，泥土塵土一樣啫。嗱，如果我咁樣睇嘅話咧，呢個嘅睇法咧就更加明顯同神對約伯嘅講法唔同啦。同唔同意啊？神喺約伯相當之尊重佢嘅。你雖然你話咧，最多第一章好似神善約伯一鑊嗱，你邀請阿撒旦嚟到睇下我個約伯啦，係咪？你覺得好似神，但係你有冇有時我唔知你會唔會有啊？你做父母咁樣，你好欣賞你個仔，譬如我仔年年都考第一嘅，所以咧佢個房裏邊咧好多獎牌嘅嚇，咁然後咧10幾20個獎牌啦，到大學都有好高嘅獎狀啦，佢又打波又好啦，又攞晒獎牌啦，show 曬喺個即係唔係擺晒喺房度？你會唔會有時候啲 friend 嚟到，你嚟我個仔嘅房裏邊啦？你唔係想我整蠱你個仔噶嘛？啱唔啱啊？
你都唔係想 show off 嘅，你有時你都唔係想 show off 嘅，你只係話嗱，其實真係好值得欣賞啊！我個仔咁啫嘛，啱唔啱啊？所以話咧，呢個唔好話神整蠱約伯嘅神係咁樣去欣賞約伯就係話佢真係好好佢正直嘅，完全嘅，佢敬拜我㗎，佢遠離罪惡㗎，就咁啫嘛咁所以咧，如果真係神出於真心咁講約伯係咁嘅話咧，我話俾大家聽咧，其實我覺得以利法呢番説話咧咁樣應用，如果佢想應用喺約伯度咧，佢就係啱。咁由呢個第一，第二咧，你可以比較呢一個嘅詩篇，我提咗出嚟嘅第8篇4至5節，呢度唔多讀啦即係唔要大家讀啦，我只係簡單讀俾大家聽啦。嗰度詩人話：人算什麼？你竟顧念他？呢個就神啦。世人算什麼？你竟看顧他？你叫他比中文翻譯就係天使，但係個原文咧係神字，你真係好難譯啊！咁你叫他比神微小一點咋？並賜佢咩啊？榮耀尊貴為冠冕啊！呢一個咁嘅對人嘅觀，同以利法呢度咧，你連塵土都不如咧，好明顯係好唔同。咁我覺得咧，詩篇第8篇咧，詩人冇叫你質疑佢嘅即係你揾唔到前邊後邊話詩人嗰句説話講錯咗。但係咧，約伯記呢度嘅以利法，你值得質疑佢，因為頭先我開始已經講咗咯神話約伯你無知識嘅。咁再講以利法你呢班人咧，你講得仲不及我個僕人約伯嘅，所以你可以有啲地方你諗下，究竟呢個説話佢係咪講得啱，得唔得？好呢個咧就係第二、第三以利法嘅受神懲治管教嘅人係有福嘅，呢個都我諗大家都同意啦，我唔多講啦即係其實神會擊傷嘅就會醫治，咁呢個咧我覺得基本上冇乜嘢爭議即係神即係約伯對。即係呢個以利法對約伯咁樣講，不過咧就即係佢假設咗約伯係因為犯罪而受神刑罰咧，呢個係一個大問題咯，得唔得？好啦，咁我哋跳嗰啲點，好啦，然之後咧就比勒達咯，比勒達嘅重點好簡單啦，神咧唔會屈枉公義嘅，即係咧點講佢就第3節咁樣講啦，咁所以咧就話第20節看啦，神唔會離棄完全人嘅。亦都咧唔會咧輔助行惡嘅人嘅咁即係如果咁樣講即係如果佢覺得約伯神離棄咗啦，即係你咁推論啦如果要神離棄咗約伯啦，咁約伯係咩人啊？係惡人咯，唔係完全人咯，係嘛？即係佢有呢個 imply 咁樣，即係佢如果落嗱，如果佢説話唔係針對約伯咧，都冇問題嘅。但係如果呢個説話針對約伯咧，就大劑啦咁如果你話針對我，譬如你話邵老師有一日衰咗啦即係無啦啦咁樣又成身出晒毒瘡咁樣口舌都不利啦咁樣，咁由你嚟探我嘅時候，你話係咯，神都唔會離棄完全人嘅，神都唔會唔輔助啲神都唔會輔助啲惡人嘅，你咁對住我講我真係覺得你快同我出落去，你唔好再見我，即係就係咁咯，係嘛？跟住我就知道我自己冇問題，冇真係冇犯錯，冇得罪神。咁所以咧呢個係留意。另外咧就係其實同以利法好相似嘅第3點就係唔靠神嘅人咧只會有絕路。咁就以利法咧3點嗰度第3點咧就係神懲治管教對人有福，即係你靠翻神就會有出路，得唔得？咁呢度咧我只係俾大家又做個參考。好，瑣法嗱瑣法就更加直接啦，瑣法咧就直情咧係針對性咁，即係 D 嗰度就係針對性咁對約伯講啦咁約伯自認清白係唔認識智慧，佢話佢咁樣講嘛佢話你説你嘅道理純全我嘅道理純全，我嘅眼睛我嘅眼前潔淨，我在你眼前潔淨，呢個對神講，即係話自己以為自己好掂啦，佢就覺得約伯呢一個咧係問題嚟嘅咁然之後咧就係佢指出啦呢一個嘅說法，神高深莫測事，你能夠查得到咩？佢如果過嚟將人囚禁，召人受審，有邊個人能夠阻到佢咧？即係話神嘅嘢你唔知嘅咧，而家你喺度以為自己好掂，你唔掂嘅，就係咁樣責備約伯咯咁樣。好啦，然之後咧亦都係勸約伯3個都有勸約伯咧就離開罪，
翻到神嗰度。即係嗱，如果咁樣講，佢哋有兩個大嘅前提。第一咧就係神會審判罪，神會審判罪人。而咁樣神會審判罪人咧，嗰啲審判都好清楚，即係你兒女即係唔好嘅嘢啦。咁而家咧，佢哋咧就見到約伯遇到啲唔好嘅嘢，咁所以咧佢哋就會話約伯你有罪啊！呢個推論好合理啊！咁然之後咧，佢都係好嘅嗱，呢點佢哋係好嘅話，啊你有罪啦，咁然後你想離開呢個苦難，咁你點做啊？你嘅苦難就係因為你有罪，係要悔改咯。所以嗱，你睇下佢哋個思路好一致啊！所以你睇落去咧唔難明嘅，佢嘅思路好貫通嘅就係咁樣咯。咁你認罪悔改咯，咁三個都係咁講。好啦，呢個第一環。好啦，咁個受苦者點樣回應佢咧？受苦者咧似乎咧就唔係好理佢哋嘅，直接咁樣咧就去回應。第一，佢就講神咧係攻擊佢嗱，呢個比佢最初嘅第3章嚴重好多啦。約伯，淨係講神攻擊佢嘅。譬如我讀章4節俾大家聽，全能者嘅箭射中我啊，我嘅靈咧喝盡了箭嘅乜嘢液啊？毒液啊！即係其實呢個神都好殘忍啊嚇！神嘅驚嚇咧排陣攻擊我啊！繼續落啦，佢用夢咧嚟到去驚擾我啊！等等，神不斷咁傷害我啊！呢個咧就係約伯響佢哋回應嗰班嘅即係嗰3個朋友嘅時候不斷咁講嘅。啊，第一，佢唔係話我有罪嗱，如果好簡單，如果你係真係知道自己有罪嘅話，你嘅回應係點樣咧？如果我真係知道自己有罪，我遇到好多苦難啦，我如果知道我自己有罪，我第一個回應如果係點咯？認罪悔改。係咯，我哋基督徒，如果我哋真係基督徒，我哋都好有呢個經驗啊，係咪？我哋會有罪噶嘛，咁我哋有罪，我哋就認罪悔改咯。但係一個咁嘅人，嗱，一係你話咧呢個人咧就佢個罪大到咧連佢自己有罪都唔知啦嚇，唯一你話約伯嚇，如果唔係嘅話咧，約伯好真係覺得自己係一個冇嘢冇罪嘅人，即係冇罪嘅意思，即係唔係話好似好叻啦，但係佢真係體會唔到自己有罪，咁佢就佢咁樣去回應神咯。好啦，然之後咧，佢的確嘅2章嗰度甚至係有將佢為佢啲細路去獻祭，係啊，係for一啲佢哋唔知道自己發生，佢係有做咁，係啊，有做咁樣嘅嘢，即係唔單止係佢唔做多咗嘅，就算知道自己冇罪，佢到未知嘅都做埋，未知都有做埋。係啊，所以係一個咁樣嘅一個人，所以你話佢就覺得神即係佢勇敢嗱，咁呢個對我哋有啲意思嘅喎嚇。我哋嘅信仰咧，即係神係好大嘅，所以咧你就最好喺神面前唔好出聲啦。但係咧，你發覺咧，約伯記咧一個完全正直敬畏神、遠離罪惡嘅人咧，佢喺神面前佢係點樣咧？佢敢同神點啊？辯論啊，你先講。所以咧，我有段時間我教啲學生即係。我話：如果你嘅神唔俾你辯論嘅話，唔俾你同佢拗，你嗰個神咧叻極都有限。好，咁由咧第 C 嗰度啦，約伯咧係承受極大嘅痛苦㗎。嗱，呢個多次提到啦，有啲嘅寫注釋書嘅人咧，佢就忽略咗呢點，佢就覺得約伯咧好似咧客觀咁辯論緊一個苦難嘅問題，我話多餘啦。佢唔係客觀咁辯論緊一個苦難嘅問題啊！寫注釋書嗰啲人咧就係佢根本無痛無癢，寫本注釋書嘅時候咧，佢仲摁腳，佢就成大堆書，寫好多嘢咁樣。大佬，人哋約伯喺度啊，拗緊痕啊，成身爆晒瘡啊，咁樣去講呢番説話噶嘛。約伯喺度極大痛苦咁講出佢啲困難啊！佢提到佢個肉體咧係有蟲咬㗎嚇，佢肉體咧好似泥土咁樣㗎，鋪咗一層。你有冇試過啊？你冇試過啊？你話你嘅皮咧好似泥土咁鋪咗一層嘢㗎，係咩人先會有咧？皮膚病嘅人，嗰層嘢厚咧，好似差唔多似你搣佢出嚟咧，你可以搣得甩㗎，就好似衫咁樣。你睇下佢咁樣去形容，其實好形象化，佢痛苦到暈啊！我感謝神，我都試過有少少皮膚病，我就知道呢一種嘅情況。係好痛苦嘅，有皮膚病嘅人你就知道嗰個痛苦情況。好，但係咧，
佢都承認神嘅智慧同埋能力嘅，佢唔係唔承認嘅嚇。不過佢都係仲要同神辯論嘅嚇。佢話咧，我要對全能者説話嚇，我願與神辯論。我鼓勵大家，如果你真係遇到呢啲情況，或者你有啲咩情況你係完全唔明白，但係你係冇理由，即係你真係唔解釋唔到嘅話，你去到神面前嚇，你同神講話，神啊，我真係唔掂啊，我唔覺得呢個係你嚟㗎，你唔應該係由你出現呢啲嘢對我即係產生啲即係發生呢啲嘢，你同神講，我覺得神一定會俾一條出路嚟嘅，呢個係約伯俾我哋睇得到咯嚇。咁啊，然後要F 啦，要求神咧指出佢嘅罪過啦嚇。咁啊呢度我 call 咗俾大家啦。不過咧，佢 G 咧嗱都翻到咧，佢仍然係期待神嗰個憐憫嘅嚇。神嘅憐憫仲係佢嘅所嚮往嗱，呢個就係約伯啦。我覺得約伯呢個心路歷程咧嗱，我好快咁講咗啦。咁希望咧大家即係唔係叫大家自義，不過要大家諗下你係咪有罪嗱。我好簡單啫，如果你有苦難，你第一反省自己有冇罪，啱唔啱？朱豪，你講啱唔啱？嚇，如果你有苦難突然間出現啦，你第一個反應你係基督徒嚟喎嚇，你話自己會唔會有罪咧？咁反應啱唔啱？好合理啊，係嘛？好啦，如果你反省咗之後，你真係發覺我自己真係冇明顯嘅罪啊，冇即唔係你要自識喎，咁你跟住下一步會點啊？係咯，去求神或者去到神面前同神傾偈咯，係嘛？同神講話，我真係唔明啊，點解我會有呢啲嘢嚇？咁又等神同你講，得唔得？嗱呢個我自己都係咁樣嘅 practice 嘅，但係咧當然啦，我唔會好似約伯咁惡啦，係嘛？約伯好似一個勇士咁，我就唔會。不過我覺得約伯開咗一條路俾我哋啊，面對苦難嘅時候，特別係你嗰啲，你覺得我真係冇話解釋我自己有罪嘅苦難。咁當然啦，然後你慢慢神可能會俾你睇到，就好似約伯記咁，其實有一樣嘢喺度搞緊你。但係咧，神話我容許，但係你神冇解釋俾你聽點解佢容許啦？呢個係永遠我唔會追問嘅。點解神容許咧？呢個你只係知道神係善良嘅話，佢容許一定有原因咯。咁點解佢容許咧？佢仲冇解釋嘅，全本聖經都冇解釋神點解容許有撒旦喺呢個世界。